人咧，應該都好需要大笑一場嚇。諗起一句黃子華金句咧，係咁講嘅：香港人精神就係成日都冇乜精神咯。嗱，係咪因為走咗去買棟篤笑門票，搞到冇咩精神咧？嗱，不過喺呢啲日子咧，啲售票處門外邊，就算你去排隊啊，都總有一班南亞裔人啦，比你早少少嘅。我哋上啲炒賣門票嘅網站睇過，每張飛炒價都過千，網站仲顯示啲飛賣得好快，黃牛黨問題依然猖獗啊！係又諗起一個金句咧，係咁講嘅喎，係咁嘅啦，好出奇啊！揾食啫，犯法啊！嗱，的確啦，之前咁多場嘅演唱會都出現炒賣門票嘅情況，不過政府都好似冇咩實際措施去打擊。嗱，買賣黃牛飛就未必係犯法，咁叫結束一黨專政又係咪犯規呢？特首林鄭月娥今日就話，而家好難保證有冇法律後果。中聯辦主任黃志文琴日就話，中國憲法之內冇一黨專政。近日政壇又不知是否出起禍風了，黃志文昨天在立法會午宴上都有點名讚過六個立法會的泛民議員，說他們在大灣區之行提了很好的意見，又說中環西環走在一起都挺好啊。世界很簡單，人類不要那麼複雜。嗱，唔好咁複雜嘅啦，仲有一啲歷史問題。香港位於中國南方八個字，惹起連日爭議。文化人馬家輝就形容官員好似患上咗愛國唯恐不及焦慮症，要用一個放大鏡去審查香港日常嘅每一個細節。林鄭月娥今日就話，評審教科書用字更精準係無可厚非。嗱，呢個時候又諗起一個黃子華金句咧，都幾好用喎。從來就唔同有史以來，有史以來都話有段史啊，從來從何而來啊？咁莫非要話香港從來都要屬於中國先至係與時並進？早前有線電視引述教育局一份歷史教科書的課本評核報告，認為多本高中歷史教科書一直沿用的部分寫法有問題，例如中國收回香港主權等等的告示就被要求修改，引起了爭議。今天就請來專欄作家陶傑和人大代表兼民建聯副主席陳勇和大家一起傾傾的。嗱，兩位呢幾日咧就討論咗好多啦。咁啊，教育局局長楊潤雄都有回應個事件，但就似乎咧就越解越亂啦。尤其是中國收回香港究竟得唔得啊？咁佢都講過唔同嘅意見。即係兩位點樣睇佢呢幾日嘅個解説啊？我諗歷史啊，首先最重要個事實啦。個鄧小平咧喺1982年咧啊六月咧會見過前港大校長王禮松同埋香港各界代表。嗰陣時佢講明嘅，將來中國對香港係16次方針。收回主權，制度不變，保持繁榮，港人治港。咁咧，呢個第一句就係收回主權。咁所以咧嗱，我唔反對有另一種講法，恢復行使主權。但係鄧小平後來話恢復行使主權咧，佢冇同時否定啊收回主權呢四個字係錯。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咧，就再加埋呢個主權呢、這個係呢、這個喺國際法嘅定義咧，係冇行使唔到嘅主權。阿土上對嗰個歷史同埋文字嘅掌握係好熟悉啦，但係我哋香港係法治之區，大家核心價值咧係個法治。我哋見到如果基本法裏邊嘅序言都寫得好清楚咧，就話香港自古以嚟都係中國嘅領土，而且佢用嗰個字眼咧係講緊7月1日咧係恢復行使主權，而且佢都要寫一樣嘢，就係中國人民收回香港。嗱，呢兩樣都有，但係佢就唔係講收回香港主權。即係佢覺得喺聯合國當時，新中國加入聯合國嘅時候咧，恢復嗰個議席嘅時候啊，都係將香港、澳門剔除咗殖民地嘅。所以呢一種咧點拗都好，我覺得文何方面咧，大家千同埋萬咧都冇乜分別嘅，即係多嘅意思啫嘛。但係如果係大家有爭拗嘅時候，教科書比較嚴肅啲嘅，所以寧願咧，如果係官方嚟講啊。依法辦事最好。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呢啲字眼，即係而家各有睇法啦。但係問題係已經沿用咗好多年，今年突然間嗰個評審標準改變咗，其實係咪有政治因素喺入邊？都係好多人有個擔心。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國家同埋法治嘅因素啫嘛。你見到我哋國家嘅憲法都沿用咗好多年啦，但由於而家你又在即係與時俱進嘅時候，今年都有修憲啦。你需要而家係撥亂反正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與時俱進，慢慢去將佢做翻啫嘛。我即係問，如果中學生喺個試卷裏邊寫咗收回主權四個字，而因為考試啊時間充足啊，係嘛佢重簡，而唔係話恢復行使主權或者回歸，是否會扣分？另外仲有就叫香港在中國南方。點解咧？根據楊局長講，我呢句説話唔講得。如果我哋話黑龍江
在中國的東北，係咪好似楊局長嘅意思？仲有一層，即係話黑龍江是中國境外東北境東北界領土外的一個國家，完全冇呢個問題。所以咧，你話撥亂反正咧，從來冇亂過。呢個叫做天下本無事啊。所以咧，你身為一個局長，你突然間扯起呢啲爭拗，我覺得你既然話而家香港年輕人有港獨意識，你唔好激活呢啲港獨意識。即係陳勇，你點睇啊？如果咁樣激活咗港獨喎，如果你睇到其他地方，譬如印度啊、巴基斯坦或者以前被英國殖民地管治嘅時候，佢哋獨立之後咧，第一件事好做好徹底嘅去直化嘅。香港冇做呢樣嘢喎，我哋只係互相包容，因為香港始終有一個東西文化嘅交融地方。如果有啲人將呢啲小事放到好大嘅時候咧，咁係咪以後全部每一隻字眼都依法辦事嘅時候最簡單咯？你所有的教科書咧跟基本法寫，嗱咁樣嘅時候係咪更加令到有啲人覺得哇咁啊咪更加嚴謹，同埋令到我冇一個空間去發揮？所以希望大家尊重相關，即係譬如教育局又好，或者教科書又好咧。佢需要去寫得更嚴謹。個歷史係咪即係要精確？咁但係係咪要滲入政治咧？有個咁樣嘅爭議。例如有一句咧，1937年第二次中日戰爭爆發呢一句都評為有問題。咁又有個分析就話，會唔會係因為要跟內地而家話要統一個講法，話抗戰係14年咧？8年又好，14年又好，都冇偏離事實。正式係8年，但係你應該容許咧呢啲叫多元啊，事實咧係不容歪曲。意見咧就係容許多元，係嘛？譬如話釣魚島釣魚，頭先你陳生話香港殖民地，咁你知唔知1972年中國已經向聯合國遞交照會，不承認香港係殖民地？係啊。咁我如果有個考生話香港係殖民地時代，係咪扣分？不能夠講殖民地，咁接講咩？考試有嗰個咧，model answer 噶嘛？我哋考試嗰陣時，嗰個標準答案咧。就算何者大家都覺得未必完全認同，但因為他考試總有一個標準嘛，所以當時我們考試的時候，但那個標準可能會變，當時可以會變，但他變了之後你都要跟他的標準的嘛。但事實是不變，香港事實是殖民地，這個不是說你殖民管治，不是，這個不是殖民管治的狀態之下，它就是一個殖民地，因為英文是叫 colony， 這個從來沒有人是 去爭議過，是吧？所以這些就是你在個字眼裏面是玩那種政治的虛無，你是搞到小孩子是會無所適從，還有我最重要的這些你留回去政治那些去爭，但是中學生是要容許他在答卷的時候是講一個基本的事實。因為楊局長他不是讀歷史出身，他是讀工商管理和社會科學，歷史是一個專業來的，這個你要給回專業的人是 去定論，而且這個專業的時候呢，去定論的時候不要受到一時之間習近平或者胡錦濤做總書記的時候又這樣說，還有這個又這樣說，不可以呢是被這些雲霧去左右到你自己那個所以最簡單呢就回去依法辦事，當大家有這些爭拗的時候呢，問人都有不同的理解的嘛，包括詩詞歌賦，那你跟回基本法大家都會調氣順一點嘛。但是現在教育局沒有說話是要跟法律嘛，現在那份評審的報告呢，他沒有說嘛，楊局長說不恰當不清晰，但初初問他他不答嘛，到後來很多人質疑他就擠牙膏，初初他說不可以說收回香港和收回香港主權，收尾佢就褪，話收回香港就得，收回香港主權就唔得。喂，咁呢啲係咩標準咧？令人冇信心。所以而家好似市民嘅建議就係佢將呢啲嘢攞翻去律政司司長嗰度幫手審下，咁已經好清晰解決到啊嘛。律政司都唔係嗰一科，但係有基本法喺度。唔係基本法係冇寫到咁詳細，有寫得好清楚呢幾句。咁點解楊局長初初話收回香港都唔得咧？收尾佢話得咧？係咪？咪證明佢自己對基本法都唔了解，所以要多啲了解一下憲法同埋基本法。因為而家除咗學生，基本法冇否定到，如果你寫你稱釣魚台係等於愛國或者係港獨，係咪？因為釣魚台都係一個中國嘅叫法，呢個係自清朝以來都係咁講。基本法寫得好清楚，就係恢復行使香港主權，呢個就好清晰。呢個係，但係其他未必句句都咁清楚。唔係喎，但係鄧小平話收回主權。嗰時有人講一言為天下法，所以一言為天下法呢個查先生喺明報嗰個社論，咁你話一言係高啲咧，天下法高啲定基本法高啲？基本法高啲，係嘛？我覺得你就算講收回香港主權，係
收回香港主權是沒有錯的，根據國際法的定義。所以現在的說法就是，其實除了學生害怕，出版商也很害怕，因為你那個評審報告沒有講到那個解釋，那會不會造成一個出版商都會自我審查的情況？那個未必會的，如果出版商覺得他堅持沒問題的，他可以訴諸法律去大家說我堅持我這個學術的方面的評估。我自己感覺到有爭拗的是某些政治人物拿出來爭拗而已，都不是學術自己的方面去做。你說1949年大量難民逃離，你說是內地居民移居，是沒有因果關係，所以不可以這樣說，這個你說是事實還是不是事實？我們個個都知道是有因果關係，他的評語就是說會導致錯誤理解，沒有錯誤理解。如果你說歷史就是研究因和果，沒有因果是沒有歷史的。但這個呢，我覺得可以討論多一點，因為它不是法律上的字眼嘛，以往都有的時候大家再談。這一種呢，我看到教育局呢，我自己感覺它未必是堅持每一樣東西都要跟它捉的，但有一些法律上如果寫得很清晰，尤其基本法寫得很清晰，即是說恢復行使主權、收回香港，但不是收回香港主權，這些字眼法律已經寫得很清晰，就我就覺得這個又更足一點會更加好一點。教育局就說外界就不應該向評審小組施壓，但既然現在公眾有這麼多疑慮，如果局方可以考慮公開成份報告，可能都會有助釋除大家的疑慮。今天就麻煩兩位。继年初海丽村清洁工人被拖欠遣散费发起罢工，揭发房署监管外判管理公司有不足。唔够半年，顺利村再爆发保安员怀疑被管方要求做清洁工作，事件曾经触发15名保安员集体辞职，接近成条村保安员人数的30%。事件中外判制度和政府的监管安排怎样影响住基层员工的权利呢？很大声，很不尊重，有时候污言秽语这样。化名阿兰的保安员声称管理公司详尽去年接手之后，不断要求他们兼任大厦的清洁工作，要我们的护卫做一些不该我们做的事，绑那些环保桶，即是这个仓搬到这个仓的环保桶，然后要我们抹液，有时大床污糟物要我们的护卫去拖埋，同埋抹信箱，你行开咗个大堂，咁又令到啲居民又觉得我哋好似失职咁样，就到时投诉我哋咯。我哋就保安员嘅讲法向管理公司详尽求证，佢哋话并冇要求保安员兼任清洁工作，但系喺个别突发同紧急，清洁工人又收咗工，而又唔影响保安员正常工作嘅情况下，先至要求佢哋做简单嘅临时清理工作。事件最後有3名保安員離職，空缺已經填補。房屋處就話有監察管理公司履行合約同表現，不符要求又或者失責，會即時要求糾正，會發警告信同扣分。而長進喺過去一年並冇被評為質劣嘅記錄，佢只係需要同呢一個房屋處交代。咁佢同房屋處交代咧，就係嗰個譬如清潔，我有幾多人做嘢啦。我嘅我有捉曬每個月要求嘅宗數啊，咁樣佢就交咗數啦。咁房署睇完嗰份嘢之後咧，就覺得唉，佢係交咗啦，咁咪得咯咁樣。咁但係同實際嘅環境咧，佢完全都係我哋日日喺村度咧睇到，即係嗰啲好多嘅問題會出現。蔡澤雄又話：之前有保安員收到外判公司電話，叫佢哋唔好搞事，最終因為有工友憂慮，原定嘅工潮被迫取消。事件的另一关键，保安员虽然接到上司无理要求，为了保住份工都无奈接受，亦都有保安员担心拒绝兼任清洁工作，甚至辞职之后，俗称蓝卡的保安员许可证会被划花，例如被写上不合作同被解雇等等字句。职工盟组织干事话收过不少相关投诉，令到工友找不到下一份保安工作。就咁睇，即係呢張嘅藍卡咧，佢本身係冇呢一樣嘢嘅。咁唔排除有一啲公司佢自己手多多啦，就寫上去，或者即係佢專登用某一啲方法，譬如唔俾離職證明、唔給美引咧，佢亦都未必去了解過你同上一手公司個關係係點樣。即係佢只係知道哦，原來呢度咧
有一間公司咧就吸咗個豬仔，就話啊佢唔好，咁變咗咧佢單方面咧就已經對員工構成好大心理壓力。警方表示，如果持证人发现雇用公司未有按照规定盖印，又或者对填写资料有异议，可以联络警察牌照科要求跟进。警方会要求相关公司按照法例规定填写资料同埋盖印。保安员的职能不能忽视，当他们在现存制度下仍然觉得不够保障，尝试发声的时候又受到一定压力，相关部门好应该与时并进，检视和跟进事件，令到保安员可以好好维持屋邨居民的安全。全国政协委员成龙早前说过，再没有中国电影和香港电影之分，只是得回一种电影，就是叫做中国电影。面对内地最近的电影的崛起，香港电影的确是有被边缘化的危机，但是近年有不少新晋导演都拍摄一些本土题材本土制作的电影，也都惹来关注。就好像两年前的电影十年一样，就令到人多了讨论人权、民主、言论自由等等的话题，又好像当日的点五部就令人回味屋邨的情怀。近日就一套关于自闭症的电影上画，讲述照顾者的困难，消除歧视，关爱共融，几时才可以做到？我的兒子呢，他是自闭加中度智障的。最难受的就是他会自己打自己。冷静啲。最近一套电影唤起社会对自闭症患者和照顾者的关注。自己都在我哋坐下边啊！人称余大侠的余润成是呢一出电影的顾问。唔该，我小朋友有自闭症，可能会嗌下嘅。佢都系一个患有自闭症的仔，为咗佢，每日都要咬紧牙关，面对一个又一个挑战。静凯其实今年十六岁，咁喺三岁几嘅时候评定佢系中度智障。佢係自閉症。余大俠有三個仔女，靜海是大哥，亦都係最需要照顧嗰個。喺佢細個嘅時候，余大俠仲曾經放棄工作，專心照顧靜海。唔使咁疑惑嘅，佢哋嗰個諗嘢嘅方法咧，就跳線嘅，即係佢可以突然之間諗翻起前幾日有啲唔開心嘅嘢咧，喊到好淒涼。又可以突然之間諗起前幾日好開心嘅嘢咧，笑到咔咔聲，笑好大聲。我撞到人啊哥，即係你要估咯，其他嘢都係難以捉摸，有時咁，但係都係撞到後面啊，咁多冇就比較難搞啲嘅。自閉症係只不過係匿埋咯，自己同自己玩咯。咁其實自閉症有一批係咁，但係亦都有一批為數唔少，好似我仔啲咁樣咧，就扎扎跳啊。其實係拉啲過度活躍症啦。不過最令佢擔心嘅係靜海會透過打自己宣泄不滿。咁佢通常都兩隻手打咗心口先嘅，咁咧就通常都係一打完心口咧。他就會反手隻手咁砰咁打到自己嘅頭度，如果你唔阻止，他就打眉心咯。靜海發脾氣嘅時候，除咗會傷害自己，有陣時仲會搲人。不過而家大個咗，越嚟越少咁做。余大俠話自己全身都有新傷舊患。唔係你聽我，佢咪我咧，我啲指甲痕咧，就係頭先我話痛。如果以前咧，佢咪落嚟咧，係咪到損為止嘅。仔仔的一对手令到大侠都招架不住，但同样呢一对手亦都带嚟温暖。搭电梯落紧楼玩啊，好开心嘅，系咪啊？好开心嘅，爸爸都好开心嘅。
咁佢一拖我之後咧，我啲眼淚就情不自禁兩行眼淚咁啦，叭叭聲咁流啦咁。同人一定會指指點點嘅。我幾難聽嘅説話都聽過，例如你就係唔識教你就唔好生啦。以前如大俠都會怕尷尬，想逃避。不過而家學識咗主動向人解釋，反而得到更多體諒。拜拜，拜拜啊！拜拜，寶寶，拜拜，係啦，拜拜。呢度叫男生圍，好大嘅呢個地方。落雨你咪開心啲啊！係咪有雨啊？啲雨水咧，我哋已經睇緊啲雨水啦，原來。我都失覺咗你睇緊嘢添。照顧者壓力大，容易產生情緒問題。余大俠幾年之前亦都確診患上抑鬱症同埋驚恐症。沉死呢個念頭喺我哋啲病情咁重嘅人嚟講咧，有嘅。我都同醫生講，我唔敢食太重劑量嘅藥，因為要照顧程海。但係醫生都話，其實我而家食嘅藥嘅量已經係高。余大俠而家都有見社署安排嘅社工，但每三個月先可以見一次，而且社工又不時調職，令到佢好難講出心底話。精神困擾加上體力逐漸下降，而家每次有機會同個仔去玩，佢都特別珍惜。咁我係邊個？咪咪，我唔係咪咪，我係。爸爸，跟住咧，係爸。耶，好叻啊你！作為一個父母，咁當然想擺佢身邊啦。咁但係真係到自己年紀啱啱上一大嘅時候，都好難避免，大部分會入咗院舍。余大俠都有為靜海申請輪候公營院舍，但佢形容條件苛刻，例如要父或母年滿55歲先可以申請。佢自己其實仲差一年先合格，但因為睇緊精神科，獲得額外加分，可以提前申請。不過輪候時間就長得驚人。牌子在院舍咧，而家我所知咧，應該係排最少都要14、15年啦。排就排咗，到時我就應該係60幾、70啦。私院即係大家都知啦，咁多新聞咁參差。咁如果私院做得唔好，你係咪要求高啲咧？要佢？呢度咧就我哋當一個玩具角咁樣啦，我哋盡量希望做到一個家以外嘅家。李伯堅嘅仔患有自閉症，佢話呢一個經歷促使佢開設呢一間私營殘疾人士院舍。我仔仔都係自閉症嘅，而家21歲，咁就都講唔到嘢嘅。我哋作為家長，起碼我哋會容易啲去了解佢哋嗰個心情。院內現時有90名院友，大約15人是自閉症患者。李伯堅話：平時照顧他哋都有特別技巧，尤其院友之間有陣時都會發生摩擦。他說如果院友出現情緒問題，最好的方法不是約束，而是給大一點空間他們冷靜一下。如果一條繩可以解決到問題，那就全部講完了，繩就解決不到問題的。除非他的行為是傷害到自己或者傷害到人，我們就不是綁了，我們要有一個冷靜室給他冷靜。講到外界批評私院質素參差不齊，他建議政府可以用經濟誘因促使私院提升質素，令到有需要的家庭多一個選擇。
透過咗今次電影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家訪，咁就係余大俠先生啦。余大俠話：戲入面有好多片段都係佢嘅親身經歷，每次同觀眾分享，其實心入面都會痛一次。我係每一次都劏開個心口，然之後入擘大個傷口，有得佢流血。因為呢一段係真嘅，嗰個係我太太，係死啦！等等先，而家再講咧，我又劏多我一次咁啊，好似。咁所以我就希望透過呢套戲，令到社會嘅氛圍會好啲，咁將啲種子種曬喺各位嘅心裏面。百歲長憂九十九，每一個仔女在父母心目中都是自己一塊心頭肉嚟噶嘛。無論佢的能力有幾高幾低，點會擺得低佢嘅？希望社會人士都多啲關注自閉症患者同佢哋家人嘅需要。我哋今個禮拜先傾到呢一度，下星期再見。再見。